就咪開咗啦，啱啱。好啦，咁 P 跌 Q 升，跟住會發生什麼事咧？我哋要睇個總額。如果我想睇嘅唔係淨係入口數量，入口數量已經出咗嚟啦，就係個 Q 升咗啊嘛。但係如果你睇嘅入口總值咧，係要睇 P 乘 Q。咁但係一個跌一個升，代表咩咧？咁你學咗㗎啦。係咩啊？彈性。冇錯，睇嘅變咗係彈性。如果用港元計算要睇彈性，咁如果唔用港元計算咧？如果唔用港元計算咧？用日元計算咧就係下邊啦。嗱，你賴嘢啊你嗰個混亂程度高到你真係啲驚，價格唔變需求量點樣上升啊？咁奇怪嘅你個講法。需求量係因為價格改變而改變㗎。好啦，聽我講，日本嘅角度睇和牛，咩事啊？點解啊？點解 cut 咗我啊？黐線！好得，繼續。好啦，用日本嘅角度嚟去睇 yen， 日本人佢自己睇翻佢自己嗰嚿和牛。我嚿和牛都冇加過價，我嚿和牛亦都冇減過價。用日元計算嘅話，冇加價冇減價㗎，價格係不變㗎。所以呢度有你見到啦，呢度有條橫線個 P 上高出口嘅話，日本出口的話，日本人嘅角度我根本都冇搞過嗰個價格，但係你班友黐咗線，我係咁買喎，個 Q 係咁升喎。咁呢個情況之下係價格唔變，但係數量上升。所以個總值 P 乘 Q 啊嘛，一個唔變一個升，咁至最尾一定會升啦，唔使睇彈性㗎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做埋最困難嗰一部分啦。嗱，呢個已經唔係 MC 要做嘅嘢，但係你要識㗎。如果係日本人呢個情況，咦，咁咪錄唔到咯？唔緊要啦，佢唔喺度，有時都係要有少少代價。好啦。日本人嘅角度，呢個係日元計算嘅價格，佢個價格係唔喐啊嘛。咁而家發生嘅事係需求上升，價格唔喐，但係個數量多咗。Q1 升咗去 Q2，我自己畫翻低需要的話，明唔明先？其實你學過㗎，我知你唔記得咗啊嘛。你其實咧都唔係好耐之前學嘅咋，係今年學嘅。但係你係冇陌生啦。係咯，我都奇怪，我成日覺得我跌咗喺平行時空咧，不斷喺同一樣嘢喺度 loop 嘅。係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呢個世界都係要繼續行嘅，大家都就係考啦，係咪？好。另外一個情況係點嘅咧？另一個情況嗱，我想提一件事啊。由於同供應無關，我哋唔使畫供應線嘅。逢親匯率改變嘅嘢係唔使畫供應線嘅，因為同供應無關。我哋淨係用需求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嘅啫。呢邊都係。如果我哋唔係用日元計算，我哋用港元計算啊！再睇一次啊！死記你都同我記咗係啊！所有匯率畫嘅圖係唔使畫供應線㗎。OK， 好啦，港元計算的話，而家發生嘅事係點咧？本來嘅和牛港元計賣咁多錢賣 P1，但係而家 yen 貶咗隻，港元升咗隻，所以我哋覺得用港元計算和牛而家平咗 P1 跌到 P2， 跟住我哋就 Q1 Q2 啦。由於係價格改變導致啲嘢喐 ，Y 軸嘅改變導致啲嘢喐，所以呢一個係咩改變啊？冇錯，係價格改變導致需求量改變。下邊嗰幅圖明明價格冇喐，但係啲嘢喐喎。我哋知道係價格以外嘅因素改變，所以呢個係需求嘅改變。OK， 其實咧，如果你中四嘅時候需求供應學得好咧，好多嘢都係迎刃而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當時學得麻麻地咧，
你會發覺你跟住 keep 住還債咁還㗎啦。係啊，咁我都知大家都還債還得好痛苦，但係冇解啦。咁大家都係要還㗎啦，鬼叫你發債咩？係咪先？係啦，我都係講事實啫，你冇發債啊。好，嗱我哋唔好對啊，去咗即係上 over 同我太衰，我哋影翻低呢兩幅圖先。好，咁應該係咪錄影嘅時候已經錄埋㗎啦嘛？希望啦，但願如此啦。上高嗰幅圖係港元計算嘅情況，下低嗰幅圖係日元計算嘅情況。咁其實係講緊同一樣嘢㗎，講緊同一個情況㗎，都係講緊港元對日元升值跟住發生嘅事。OK， 只不過係用兩個唔同人嘅角度，上高係香港人市儈角度，下低係日本賣和牛嗰班人嘅角度去睇啫。OK， 有冇問題？如果冇乜問題的話咧，咁我哋可以去翻我哋嘅 MC 啦。好，簡單嘢開始啊！我清一清幅圖先，使唔使？定係留喺度會大家開心啲啊？幅圖使唔使清一清啊？哦，唔清住咯都得嘅。1542啊，我哋而家做一做佢啊。聯繫匯率之下邊一個係正確嘅？邊個錯啊？boy 係錯嘅，冇錯，固定啊。由於佢有固定嗰兩個字係錯嘅，跟住D 都係錯嘅。美國經常帳赤字會導致香港經常帳赤字。聯繫匯率會唔會令到美國嘅經常帳赤字就變咗香港經常帳赤字啊？梗唔會啦。咩叫經常帳赤字啊？係我入口好多，我簡單啲嚟諗啊，入口好多貨品，但我賣好少嘢俾人。呢樣嘢同你個聯繫匯率未必完全冇關，但係唔會直接令到你就跟住去赤字，得唔得？你可以聯繫匯率，但係香港一樣出口好多，入口好少都得㗎。好啦 ，boy 同埋 dot 都係錯，咁剩翻 A 同埋 C 咧 ，A 定 C 啊？喂 C 有 cut 我線，豈有此理！點解成日自